美國生活最後一篇。喺3月頭呢，我就同朋友一齊去睇當地嘅一個高中籃球聯賽嘅決賽。所以喺美國咁耐嘅時間入面呢，我都深刻感受到美國特有嘅嗰種體育嘅文化同埋精神。之後就係我同朋友之間定期會舉辦一次嘅 sleepover。之後有一日放假呢，我就去咗一個朋友嘅農場去參觀同埋幫手，我都感受到美國特有嘅農業文化。之後就到咗復活節，我覺得我感受最深嘅應該係美國復活節嘅飲食文化。咁喺4月7號呢，我就迎來我嘅18歲生日。雖然嗰日都冇蛋糕同埋咁隆重儀式嗰啲啦，但係我都好感謝我嘅 host family， 佢哋帶我同我去咗當地嘅 China buffet， 食咗我好耐冇食過，同埋都好掛住嘅正宗嘅中國菜。所以我覺得我嘅18歲生日都過得十分之特別。食完飯之後，佢哋都帶我去換咗套西裝，為我嘅 prom 做準備。最後喺4月尾就迎來我出發之前都期待好耐嘅美國高中 prom。做飯日常，喺邊度疊餐就喺邊度企返，蔥油拌麵。我半年前失敗咗一次。Okay, we did it. We did it. Okay. 分享中華文化嘅時候。So this dish is kind of special. So it's called the whatever stir fry. So basically, you just throw a bunch of random ingredients together and fry them up, and it will taste good. It does taste good. Yeah. 我覺得呢8個月最大嘅提升應該係我嘅做飯技術。比如就係、以前我喺呢度，而家已經，但係我都可以感受到做飯唔係咁簡單嘅，所以呢個就係我呢2個月嘅生活報告。剩低1個月就要返香港啦。你喺呢8個月入面咧，我覺得真係學識咗好多嘢。我學識咗點樣以一個更加好嘅心態去面對失敗，同埋都意識到真係所有嘢都會大膽嘗試先會知道結果嘅。所以對於返咗香港之後嘅安排，我都有認真思考過，都有一個比較清晰嘅計劃。所以我覺得1個月後都係一個新嘅開始。